要小費。阿媽咪。而家我哋，哇！決戰馬騮山。哇！佢知道佢個袋入面有招有剩啊，發晒癲啊！哇，好靚喎，老婆仔，係咪正啊？決戰馬騮山，類似我哋 Thailand 嗰個 water park 嗰啲水嚟，淡水嚟，特別正，特別正。呢個咩嚟㗎咧？係啊。正，邊個捉佢上嚟啊？好靚喎呢個！嚇，有咁難咩？掂一掂佢。等一抹手啊！邊有瀨尿啊？你自己噏嘅啫。另一啲嘅 bird。媽，你睇。點解個屁股咁紅嘅？係咪曬得太陽多，sun burn咗？決戰馬騮山，呢個就係最大嗰個水塘。決戰馬騮山係有狗嘅。我覺得啱啱好。我而家好肚餓。100 years ago 呢個。行前啦，行前啦，你哋行前，行前。佢望望佢嗰度攬住咗個仔喎。係啊，好正啊！你睇唔睇到我哋捉緊虱啊？喺個樹頂度捉虱啊，睇唔睇到啊？捉虱啊！哇，有正嘅，有正嘅，正正。哇，個阿媽落去唔係食嘢㗎，攬住個仔嘅。有個仔咩？有啊，個阿媽攬住咗個仔啊！嗰啲爸爸就喺上面咧，幫佢捉虱啊！好似 Murphy 攬住媽媽咁咯。而家直情係喎，而家直情係喎。而家媽媽 I love you 咁咯。